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Dos Channel 啊！咁咧今日咧就係3月31號啊，就係我哋嚟到加拿大嘅第7個月啦。中意嘅話咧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啦。咁我哋開始嚕。今日最主要咧就講4樣嘢啦，主要咧就係講緊老公嘅實習啦、報稅啦、老婆嘅手嘅進展啦，最後咧就係老公嘅 OWP 啦。咁老公嘅實習咧，說來咧一匹布咁長，簡單嚟講咧，就可以話係一啖砂糖一啖屎啊！由頭開始講起啦。一般嚟講咧，實習咧就會喺5月至8月中間進行嘅。揾實習咧就會由1月開始啦。咁啊，我就大概揾咗70-80份工啦。咁啊 send 咗 CV 啦 ，send 咗呢個 cover letter 啦。咁到最後咧，其實咧有超過1/3嘅咧都係俾翻 reject letter 我嘅。成個市場咧都真係好少工作職位，咁所以咧大家都精益求精。咁好多工作職位咧，佢都係話寫要2年工作經驗或以上嘅。最後咧，我有1個 interview， 咁咧就係一間 startup 公司啦。咁咧佢直情係唔係用 portal 嘅，要用 email send 俾佢啦。咁成件事好人手。我喺2月中嘅時候咧就已經 pass 咗第1輪嘅 interview 啦，一路等緊佢話俾我聽會唔會有第2輪啦。但係結果咧就係3月中嘅時候咧，佢話俾我聽，我哋咧就直情俾 offer 你。突然之間就會好開心啦，因為咧本身諗住咧佢冇回應咧都係等於石沉大海，因為咧度啦有1/3係收到 reject letter， 但係其實有2/3咧係石沉大海嘅，係連 reject letter 咧都冇嘅，係啦。咁我本身諗住咧呢一個都會係咁嘅情況，但係結果喺3月中咧就話俾 offer 我，亦都俾一份 agreement 我簽嘅。咁呢個 offer 咧係一個 unpaid offer， 簡單啲嚟講咧就係義工啦。咁但係咧有工做咧，始終好過冇工做嘅。咁咧我就即時話俾佢聽咧，我 accept 呢個 offer。咁但係咧有啲文件咧佢需要我補翻嘅，咁就要問翻學校去攞啦。咁就要等2日。我21號咧就 send 翻所有文件俾翻嗰個人啦。咁但係到今日31號咧都仲係完全冇回覆。但係呢間公司咧又唔會係詐騙公司，點解呢？因為呢份工咧係喺學校個 portal 咧上面提供嘅，咁即係話學校已經認證咗呢間公司咧係一間真嘅公司嚟嘅，咁所以咧其實我而家只可以做嘅嘢咧就係等啦，我就要唯有將呢件事咧話翻俾我 career office 聽，原因係因為我已經 accept 咗佢個 offer， 我又唔可以喺呢一段時間咧 accept 一啲新嘅 offer， 雖然我冇，雖然咧我唯一手頭上嘅 offer 咧就係呢樣嘢都阻擋咗我去繼續揾其他工啦，甚至係其他行業嘅工啦，因為我唔清楚我會唔會有時間去做其他工嘅。而家咧就係一個空虛嘅狀態。因為依家呢段時間咁啱就係撞正加拿大呢邊嘅復活節長假期，咁所以唔知會唔會有機會就係嗰間公司嘅老細可能去咗旅行啊，或者係處於一個 holiday mood 嘅狀態，所以就唔睇任何 email 咁樣啦。咁其實我都嘗試過打電話㗎，咁打電話咧都係冇人接聽。基本上可以話係個老細人間蒸發咗啦，咁我就真係唔知點樣好啦而家，咁啊但係都不容樂觀啊，鐵定嘅心我咧係應該係冇 offer 嘅。如果老公唔做實習，有啲咩 option 可以令你畢業呢？如果唔做實習嘅話，就做 WIP， 即係做 project 啦，學校揾個professor 去帶住你去做一個 project 啦，你自己嘅一個成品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咁但係咧始終都唔係一個工作經驗啦，喺度揾工咧都會比較難啲。因為呢度揾工咧，好多僱主佢哋都好要求、好注重你有本地嘅工作經驗。另一樣嘢就係咁，老公都分享一下你嘅同學仔有冇實習呢？以我所知咧，大概有實習嘅人咧都係靠 referral 嘅。我叫做攞一半個 offer 啦，呢個情況見多識廣嘅朋友，我已經係佢唯一一個認識，即係自己去掟 CV， 然之後唯一得到 offer 嘅人咯。我認識嘅人入邊咧係冇人攞到 offer 嘅，咁啊就算一啲聽翻嚟嘅都係話去 referral， 然之後攞 offer 咯，即係靠親戚啊諸如此類啦，關係戶啦叫做係啦，咁樣咯。咁第2樣嘢呢，就係呢個報稅啦。咁我哋已經經歷咗我哋第1次嘅報稅啦。加拿大嘅報稅時間呢，其實好似最早呢係由2月21號可以開始報稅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去到4月都仲可以報嘅。咁佢呢度嘅報稅就唔似得香港咁派個綠色信封俾你，咁而係僱主嗰邊呢，佢會
俾一張 T4 你啦，in case 你有啲咩投資啊，你有啲咩利息啊，銀行就會俾一張 T5 你。咁當你收齊到呢啲文件之後咧，先至可以去報稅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會變相咗填漏咗啦，就報少咗稅啦。然之後加拿大政府就會追住你嚟去問你攞翻啲錢㗎啦。政府喺唔同嘅機構咧就會寄翻唔同嘅文件俾你，最尾咧你就填翻一張 T1 啦。咁但係其實咧而家已經冇乜人用紙張去報稅㗎啦。咁咧我哋都係經過網上嘅 portal 去報稅嘅。咁我哋用一個叫 U-File 啦，就唔使錢嘅。但係我哋第一年報稅咧都有啲濕滯嘢嘅，就係咧又叫 CRA 啦。咁其實就係一個稅局嘅 account。咁呢個稅局 account 咧，你第一年咧係開唔到嘅。咁我哋咧就要經過 U-File 嗰個報稅啦。咁但係咧佢就冇一個好 clear instruction 咧，就話俾你聽，究竟你第一次報稅有邊一啲地方你要填，邊一啲地方唔使填。咁所以咧最尾我都搞咗幾日啦，叫做咁。但係咧呢件事就仲未完嘅，因為老婆咧就翻工啦，咁我就幫佢填埋嘅。我哋係喺我同一個 account 入邊咧報晒兩個人嘅稅嘅。咁喺同一時間係 submit 上去啦。咁結果咧老婆咧係即時收到 email 回覆咧，就話哦你已經成功報咗稅啦 ，create 咗 CRA account 啦。而我咧係冇回應嘅，我心諗我咪填錯嘢啦。咁我 check 翻究竟我冇填錯嘢啦。有冇填漏嘢啦？咁結果等咗一日之後咧，佢先 update 翻我話咧，我啲嘢咧係填好咗啦，已經 update 晒啦。但係其實成件事咧都係用 transfer 嘅，係同一日發生。我交嘅時間咧係我交先交老婆嗰份，大概中間有30秒咁樣啦。咁但係最尾係老婆收先，而我係遲一日先收，咁啊完全唔知發生咩事。而家系統咧都可以玩 delay， 咁咧呢個就係真係運之國啊！好啦，之後咧就講下老婆手嘅進展啦。咁如果有睇我哋睇醫生嗰條片嘅觀眾啦，都應該會知道啦。咁我哋睇完醫生啦，咁睇完 report 啦，都冇話係患上呢一個類風濕關節炎嘅。咁但係因為當時嘅手嘅狀況真係好痛啦，又屈曲唔到啦，而啲症狀大部分都好似咁。雖然就話個報告係話乜事都冇啦，神奇嘅事咧就係我哋第一次睇醫生嘅時候就問埋醫生攞埋個 prescription 去拎避孕藥去食啦。咁因為避孕藥可以幫我醫到我呢啲荷爾蒙嘅瘡瘡，咁所以咧就順便拎埋避孕藥食。咁當食完之後咧，痛楚咧就完全冇晒啦。大家可以睇到而家好靈活咁樣可以屈曲晒我啲手指。佢嚟到加拿大之後咧，係曾經斷過藥嘅。因為嚟加拿大你只可以拎3個月嘅份量嘅藥入境嘅啫，咁所以當你食晒嘅時候，你就一定要去睇醫生，去拎醫生紙先至可以拎到藥。咁而當時又未有 O 協啦，睇醫生又好差貴啦，咁所以就唯有斷藥啦。咁就係斷藥嗰個 moment， 跟住隻手就開始痛啦。其實咧，我哋上網都揾過呢個原因嘅，可能係因為荷爾蒙令到隻手會痛啦。呢個亦都係唯一一個可能解釋點解食完避孕藥之後咧，老婆隻手咧就變翻唔痛啦，都係一件好事啦。咁就唔需要再食其他藥啦。咁但係都可以2個月後再多一次 blood test 嗰度，咁反正都拎咗嗰張紙咯，咁反正又唔使錢啦，咁去做多一次去求個安心都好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咧另外咧有個新嘅消息咧，呢度加拿大嘅法案通過咗咧，以後咧女性避孕一啲工具同埋藥咧係可以完全免費。咁唔知落實咗未？即係好似話宣佈23條令案，咁你都要1讀、2讀、3讀噶嘛，係咪先？落實咗。咁啊，最後講一講老公嘅 OWP 啊，點解要 OWP 咧？原因咧係因為讀完 Stream A 咧，仲要申請 PR， 我先至可以留喺加拿大。咁但係大家都知而家 PR 咧要申請超過1年以上咧，先至可以申請到嘅。咁中間呢個時間我點樣留喺加拿大咧？就係要靠申請 Stream B 嘅 OWP 留喺加拿大啦。咁我由1月10號咧就申請咗我嘅 OWP， 咁但係到今日3月31號咧都仲係冇任何消息。我另外有一個同學咧就喺12月20號申請嘅，咁一樣到而家3月31號咧都仲係未有任何消息。唔知係咪移民局太忙啊？咁啊令到咧申請 PR 又係1年以上。而家申請 OWP 咧都搞咗成3-4個月，但係當初我喺香港 apply 嘅時候，勁快就批到過嚟，大概1-2個月就批咗落嚟㗎啦。咁之前有講過咧，話 study permit 咧係會收緊政策，本身我哋諗住咧都影響唔到我哋，咁但係咧而家實質上反映咗，無論係 PR 又好啦 ，OWP 又好啦，嗰個申請嘅速度咧都係極慢。咁我都唔知道會唔會最尾咧係需要翻香港。被遣返，咁但係我又可以留低，因為我有3年。咁我 OWP 咧
就算我可以留低都好啦，咁我都係冇得翻工嘅，咁啊只可以呢個坐喺屋企做呢個專米大蟲。所以讀書no good no good， 打工 good， 打工又可以留耐啲，又可以揾到錢喎。讀書呢啲揾唔到錢又冇得留低喎，所以都係行 Stream B 過嚟好啦，大家。如果你申請到 OWP 嘅話咧，就可以申請到過嚟。好啦，咁咧今集就講到咁多啊，咁呢個咧就我哋第7個月嘅 status 啊。咁希望咧我出片嘅時候或者第8個月嘅時候咧，就係好消息同大家分享啦。就係咁樣啦，拜拜。